好，歡迎翻第三集嘅港馬攻略啊！咁啊，上個禮拜又同大家睇下三場嘅一級賽啦，分別就係東奔10000錦標，咁跟住就有樂景傑錦標啦，同埋一個維多利亞一哩賽嘅。咁啊，講翻東奔10000錦標先啦。當日最尾咧就我唔知點解好你係你出面冚定點咧？其實我覺得嗰條跑道係有啲奇怪咁啊。其實你見啊，尾場嗰隻係咯，尾場就係嗰個擁帝仔就放頭贏啦。咁前邊又好似係出邊冚啊。但係我覺得東奔10000錦標嗰場咧，點解係出邊冚嗰啲跑得好咧？係因為前邊嗰啲馬亂晒龍啊，嗰啲登天橋啊、元盛奇啊諗住搶啦，但係我唔知佢哋係咪驚其他馬同佢鬥搶咧，結果隻隻都唔搶，咁變咗前面啲節奏亂晒龍啦。咁啊好彩啦，咁啊花城日戀叫做保住自己大滿地位贏咗啦。但係跑到2、3名嗰啲都係啲好冷嘅馬路。路風火其實有啲抵啦，但係中彩線啊，咁啊真係好似再好難下喎。我見到我哋中風添啊，唔係中彩添啊。咁但係都學你講嗰日其實即係嗰一場啦，入面都好多馬塞咗車，做得保又塞啦，滿福氣就真係右轉真係爭咁啲啦。咁所以變咗好多馬跑錯之下，咁花城日戀就叫做好彩避得開晒啲意外就贏到啦。嗱啊，睇完東奔10000錦標之後，跟住就到樂景傑錦標咯。咁啊，呢個英國連獎馬平地馬季嘅第一場一級賽，諗住聯星共舞都食到落口噶啦，都係要嘔翻出嚟，都係嘔俾你個朱德望。咁朱德望終於贏翻啦，咁啊都學你話齋叫做報翻一半嘅仇啦，因為聯星共舞就係莫雅琪啊嘛，不過未報古摩亞嘅仇，咁我睇下之後嗰啲愛爾蘭嗰啲1、2千幾人可唔可以報仇啦。咁啊主演贏聯星共舞，咁都唔可以話唔合理，咁始終即係當然啦，你話聯星共舞個狀態真係好好，咁但係主演嗰個潛力同埋嗰個能力可能就真係再稍高一籌。咁不過呢隊馬應該都會喺女王安妮咁邊度再對過，咁就睇下鹿死誰手啦。咁啊之後就去到維多利亞一哩賽啦。咁今屆咧就出奇地正路，咁啊原來係 Sunday Racing 爆 Q， 咁啊但係你就皇后徑咁啊究竟係中內田嘅問題定邊個嘅問題咧？咁啊諗住中內田都可以贏翻次，即係以4歲或以上嘅馬贏翻次一級賽啦，都係贏唔到，都係輸俾百塔爾城。咁你又點睇咧？嗱，中內田通常就點都有啲少少問題存在嘅啦。咁但係又咁講啦，咁嗰場村田其實你話跑錯，我覺得就一啲都冇跑錯嘅。係隻馬真係有少少可惜就末段，因為內閃，咁佢的確係要抽一抽，如果唔係就會撞埋紙牌女王度，咁就變咗個 momentum 有少少影響咯。咁但係你話就算唔抽咧，我覺得以最尾百塔爾城嗰個爆發力咧，應該都係百塔爾城贏嘅。始終就百塔爾城一路跟住佢嚟跑啦，有遮擋啦。二嚟就係皇后徑，始終上場係2000米縮翻嚟1600咧，末段係均速咗少少嘅。咁啊睇下之後呢兩隻新地就點樣走啦，因為百塔爾城就話唔會跑安田嘅，咁啊睇下會唔會去遠征啦。皇后徑咧就睇下佢會唔會上翻跑寶塚啦。都唔出奇，因為 Sunday Racing 咧好似話會派寬道路去跑安田嘅，咁啊不過就唔係李慕華跑喎，佢就換咗護旗跑喎。咁啊點解咧？因為李慕華咧就去跑幸運銀幣啊，咁啊大阪杯縮翻落嚟睇下跑成點啦。咁啊回顧咗啱啱嗰3場一級賽之後咧，咁啊今個禮拜都有好多一級賽同大家睇，咁啊計埋禮拜日咧係總共有5場咁多。咁啊率先啊就講翻東奔杯先啦。咁啊講起澳洲馬，我相信會精神少少嘅。你啫，近10屆冠軍先啦。咁其實東奔杯咧，咁近年嘅頭馬咧，其實漢圖啊、銀木啊，其實大家都未必覺得佢好叻嘅。咁所以其實近年水準未必好高，但係你就數翻21年又有品德高尚，咁呢屆就真係幾高水準。咁但係之前嗰啲咩加麗娜啊、衝破難關啊、隆重感覺啊，嗰堆馬咧就好似係低少少，但係今屆東奔杯咧，我覺得水準其實一啲都唔低。冇錯，因為都見到好多我哋即係一嚟又好熟悉嘅名字啦，二嚟嗰啲真係長期喺一級賽跑緊嘅馬嚟嘅喎，咁即係都幾特別。因為今屆嘅即係呢兩項嘅東奔嘅一級賽咧，都真係吸引咗好多好有實力嘅馬嚟跑，咁所以都真係幾好睇喎。係啦，咁啊睇翻騎練方面咧，練馬師咧近年就2個陣營大鬥法喎。艾愛心啊，我哋要改口啦。係啊，艾愛心啊贏咗2屆21、24啦，咁然後斯諾敦同埋斯保賢就憑漢圖連贏2屆啦。咁另外之前都有好多大牌練馬師贏過，譬如活侯夫人啊、華禮納啊、馬漢雅啊，或者菲特文家族都贏過嘅。咁至於騎師嗰方面咧，就相對上平均啲啦。咁啊，薛恩贏咗2屆啦，15、24啦。咁然後麥維口都贏過2屆，16同埋22啦。咁另外麥道朗啊、艾靈啊、莫龍利嗰啲都贏過嘅。咁至於戰線嗰方面，哇好
集中喎，賀連特錦標好多下，但係唔一定要贏喎，因為得一隻品德高尚係贏完賀連特錦標再贏東奔杯，其他嗰啲好多直情係三甲不入嘅喎。冇錯啊，咁但係依條即係依場馬就點都好，都係一條對於即係東奔杯好重要嘅熱身賽啦。咁所以變咗好多馬都係好順理成章咁樣跑完賀連特錦標之後咧，就過嚟跑東奔杯嘅。咁啊睇下今年會唔會都係呢條線，因為今年都好多馬喺長馬度再翻嚟跑嘅。咁仲有啲寶馬錦標啦，即係而家嘅應該叫做鄧格錦標係啦。咁啊艾華豪威嗰陣時喺條戰線啦，上年就特別啲啊銀木咧行黃金海岸嗰邊喎，黃金海岸杯啊呢場 handicap 嚟嘅啫。咁啊，佢都贏得到。咁今年咧，佢又打衛冕戰噶啦。咁啊，睇下可唔可以幫艾外森贏都緊啦。但係騎師就唔同咗啦，唔係薛恩跑嘅，咁就係莫龍嚟跑，咁就係前屆喎，冠軍啊，前屆冠軍係喎，睇下點啦。咁啊，至於天氣嗰方面咧，嗱，大家都記得東奔一萬錦標嗰個禮拜咧就落住雨跑嘅。咁但係咧近排東奔嘅天氣咧就會明顯好轉嘅。咁去到星期六就應該係冇雨啦。而家咪講緊 soft five 啊，冇錯，隨時到時講緊 good four 都唔出奇。咁所以大家稱咧就未必要去變化地嗰個諗法度稱啦。咁啊，既然講到賀連特錦標咁重要，咁第一條片當然要睇翻賀連特錦標先啦。咁大家都見到啦，落大雨，落大雨啊，好似係 heavy 狗啊，冇記錯係。咁啊，結果好天朗贏晒啦。咁但係呢場馬會唔會賺咗啲變化地形勢？定係好天朗真係實力碾壓對手先？我本身都覺得，如果你話擺喺呢組嘅話，落去黃金海岸嘅話，好天朗個級數的確係真係高啲，因為佢都長期喺啲好犀利嘅即係賽事嗰度去跑嘅。咁就算贏唔到都好，咁跑緊啲咩全齡錦標啦，之前嚟香港係跑香港一哩錦標啦，即係你係作為呢啲代表可以去到跑嘅。咁之前應該係冇記錯嗰場係上年11月9號嗰場一級賽就係同樂天派同埋樂觀派，我成日講錯，終於講錯啦今次。樂觀派同埋呢個鄺美女係啊，自勝先飛嗰啲跑嘅嗰場一級賽就輸，就跑第二嘅。咁其實你以呢組對手，佢本身又係杜立洋賽冠軍，杜立洋賽大家都仲記得啦，佢嗰次係大炒對手6個幾馬位，咁所以嗰陣時大家擔心佢去跑賀連特錦標就係個長力問題啫，因為呢場賀連特錦標跑1800米，咁佢之前都係跑啲1400、1600咁，但係大家其實留意翻，始終佢爸爸係紅杉木係冇理由跑唔到更加長嘅路程嘅，咁所以你話呢場跑1800亦都遇埋啲即係弱啲對手啦，再加埋有少少變化地幫手，亦令到佢贏得非常之輕鬆。咁你始終鬧市名媛都係即係有功績嘅馬嚟噶嘛，咁所以變咗好天朗咧贏，我覺得好合理嘅。今次啦，再上嚟2000啦，咁我頭先都講咗，紅杉木個仔我自己就唔係好擔心，而且薛恩咧上年跑銀木，今年佢就揀呢隻好天朗嚟跑，都覺得應該即係佢睇好呢隻馬好多噶啦。希望正正常常交出水準嘅話，你係贏。可能都有啲變數，但你話頭4嘅話，呢隻應該排級數都會喺度嘅。咁不過我就拗下頸，我自己4選就冇擺佢。咁雖然佢係紅杉木嘅子嗣啦，但係諗下你始終要去到6歲尾跑到20幾場先上嚟跑2000咧。咁其實係咪練馬師嗰一隻馬唔係好夠長力啊？純粹係因為佢始終喺香港遠征翻嚟，咁佢喺因為佢已經錯過悉尼賽季，咁叫做喺昆士蘭繼續跑。咁但係佢跑2000嘅卡士係咪真係可以贏到呢對馬咧？因為呢一組其實你話不論係嗰啲力先生啊、鬧市名媛啊嗰啲，其實係長期對住嗰啲悉尼嗰啲好惡嗰啲咩精緻之道啊、土著部族啊、狂迷女孩啊嗰堆馬成日跑得近，咁所以你話好天朗係咪真係好大優勢咧？咁如果因為賀連特錦標嘅大勝而令到佢變咗大熱門嘅，我自己就覺得唔係好抵玩，咁所以我就大膽啲飛咗去。咁我就揀翻一對啱啱講咗鬧市名媛力先生，因為佢哋始終喺悉尼嗰個級數證明咧，兩隻馬係差唔多水準。咁鬧市名媛就叫做 keep 到水準啦。咁至於力先生呢場馬就大敗，但係睇翻咧佢其實跑變化地成績一向都唔好，即係佢可能跑啲稍林嘅地都仲還好，但係去到 heavy 9呢場落住雨泥頭咁犀利嘅情況之下咧，佢跑得差係好正常。只要即係我當呢場回一回啦，咁跑翻出佢嗰陣時喺悉尼咧拍住精緻之道嗰啲水準咧，我覺得鬧市名媛同埋力先生咧係絕對唔會輸俾好天朗。咁鬧市名媛就上屆嘅季軍啦，嗰陣時就輸俾銀木同埋新嘗試，就跑贏2屆冠軍嘅漢圖嘅。咁所以你話正正常常佢跑翻出水準，咪就好似呢組咁樣咯，賀連特咁樣咯，佢就點都會喺前面翻嚟。咁同埋佢個跑法都相對比較主動少少嘅，咁就希望佢交翻出自己本身水準啦。你話論狀態，我覺得近期都幾唔錯嘅。至於
你頭先講嘅力先生啦，咁佢就有少少神經質嘅，有時會跑得好好，因為佢可以逼到精子知道嗰啲嘛。但係有時斷起上嚟就突然之間冇晒嘅，都好奇怪。咁所以呢隻有少少跑心情嘅。其實同我呢場揀另一隻高快企呢一樣嘅咋，高快企一樣都係跑心情。佢唔叻咩？佢勁嗰陣時，佢啲後勁係爆上嚟，係好勁噶。但係心情唔好嗰陣時，佢可以唔追。咁今場就叫做用麥道朗咯，即係叫做有少少變數咯。咁但係咧，頭先 S 君 Michael 就同我講咧，原來因為退出咗嗰隻退出咗一隻馬係嗰隻浮動如水，咁個檔位就移晒入去啦。咁變咗咧，呢隻嘅高快企咧就而家就排咗個5檔。排5檔咧，就好似話咁耐，以來都冇贏過，係咪？唔係咁耐以前冇贏過，係近10屆冇上過名啫。近10屆冇上過名啫，都好啲。咁啊，但係所以就變咗呢隻，亦都係跑心情嘅馬咧。咁啊，睇下如果擺到麥道朗上去會唔會好啲？咁但係如果你話真係論級數，我始終都係覺得，如果好天朗跑翻出佢嗰場一級賽就叫應該係冠軍一哩賽啦，澳洲嗰邊嘅冠軍一哩賽啦，真係對翻落冠派啊，國米女喺啲馬嘅話咧，希望佢都跑得好啦。咁同埋高快企呢場叫跑翻個第3都算係咁，因為睇翻佢以往啲即係佢跑變化地咧係冇咁好。咁禮拜6始終冇落雨，咁加埋有麥道朗幫手咧，咁呢隻馬都可以兼顧。咁至於我自己有諗翻咧，就係呢場跑得好差嘅好架勢啦。咁雖然佢自己係法國2隻馬啦，咁加埋老豆都係法國打俾佢冠軍，但係睇嚟咧佢唔算，佢嚟到澳洲之後咧，其實佢跑變化地嘅表現都唔太好，即係叫做東寶錦標就稍好啦。咁但係之後跑夏菲德杯啊，或者呢場荷蘭錦標表現都唔太好。咁當然啦，你可以話就因為始終東奔係急彎啊，咁佢排外檔係有啲牙煙嘅。咁但係始終大家都知活侯夫人咧，本來就係訓練放頭馬就好叻嘅。咁所以其實如果你話即係好架勢，到時因應個外檔，再用啲比較主動少少嘅跑法咧，其實話唔定係可以變身嘅。咁所以呢隻馬雖然佢係法國2隻馬，但係今次如果跑翻正常場地咧，我想俾多次機會佢。係啊，咁始終場地唔同咗，個變數都會好大，同埋個跑法亦都有機會會改變啦。咁睇下佢到時會唔會轉一轉啦。咁啊，仲有一隻我知道都有揀，就係好耐都冇表現㗎啦。其實，但係咧大家都好熟嘅就係嗰隻武裝自己咯。係啊，咁其實就係閹後復出之後嘅表現就普通咯。咁但係呢場荷蘭特錦標佢都叫做跟翻上嚟跑嚟5個表現都可以。咁同埋睇翻咧，佢閹後復出之後，其實佢都係跑1300、1500同埋1600咧，見到佢早段真係有啲越嚟越立嘅感覺。咁所以就，但係佢去翻荷蘭特錦標好，或者唐加士拉利賽都好咧，佢慢慢有回起嘅感覺。始終係一錘定音嘅子子，同埋佢對比好天朗，因為佢始終係後生啲，佢可以變嘅空間，我覺得會比好天朗多。咁啊，至於你話用貝湯美嗰個問題，咁啱啱我同貝湯美嘅緣分啊好翻啲啦，因為贏咗擁帝制啦。咁希望啲緣分可以繼續啦嚇。係啦，咁啊，但係呢隻武裝自己的確係曾經大家都對佢嚟講好大期望啦，都係新星嚟嘅。咁但係就真係冇辦法啦，佢做唔到配種馬嘅話，咁復出翻嚟個表現暫時都叫做只係慢慢開始回升翻啦。咁啊，希望都一步一步咁樣上翻去，可以揾翻佢本身即係自己應有嘅表現啦。咁啊 S1 就好簡單嘅啫，一條荷蘭特錦標嘅戰線就4隻馬要晒。咁我啊淨係揀咗3隻啫，係啦，鬧市名人好天朗同埋呢個呢個高快騎，因為咧仲有一隻馬咧，我就喺另一條戰線同大家去講嘅，就係學斯伯利金杯嘅第3名啦，先幻之王啦。嗱，呢隻馬大家亦都非常之熟悉，亦都嚟過香港啦。嗱，上場佢就喺學斯伯利跑1600米幾場賽事。當然啦，大家頭先睇啦，一場就黃金海岸，一場就學斯伯利，其實都係一啲即係再落少少嘅即係馬場嚟㗎啦。咁但係啦，同樣地呢隻先幻之王咧，本身即係落到嚟澳洲之後咧，一路都係 keep 住喺啲即係1級賽嗰度跑啦。咁啊，而且練馬師亦都係即係上年嘅冠軍啦，艾愛心啦，今次就同埋佢先生一齊去合組馬房㗎啦。花城入年好似就係佢哋合組之後嘅第一 win 嚟㗎嘛。咁啊，睇下佢可唔可以攞埋呢個東方杯啦。咁嗱，先幻之王相對嚟講咧，另一個好啲就係場地對佢嚟講反而就冇咁大影響嘅，佢 heavy 贏過，但係好地亦都冇問題，咁所以變咗佢有2把槍啦，同埋啦，佢亦都係長期啲一級賽跑得好啦。譬如如果你話攞翻佢上年喺英皇查理斯3世錦標輸紅威霸主真年繳期跑人剔糖小馬跑第3嗰個水準，或者啦佢葉心讓賽其實就算佢跑第6都好，輸紅威霸主都係3個馬位啫，咁再有嗰啲我哋頭先講嗰場維多利亞，應該維多利亞賽馬會冠軍一哩賽啦。咪就係同好天朗一齊跑咯，其實佢雖然跑第9，都係輸5個零馬位，咁所以佢嘅級數咧，我覺得都係唔差嘅。咁今次佢就抽到個2檔，其實應該就幾好跑。
最緊要就係高力德呢排個成績都唔錯啦。咁啊，亦都係啲即係城市馬場嗰度，即係叫做悉尼啊、墨爾本嗰度打拼開嘅大騎師落到嚟呢度跑啦。咁希望都可以幫一幫呢個先玩之王啦。我成日都覺得呢隻就係澳洲最佳巨人殺手，即係如果拖冷即係見到佢咧，見到佢冷門咧就萬勿錯過，點都拖住佢穩陣啲。即係就算你話上嚟跑2000，我覺得問題都唔太大嘅。咁我仲有一條片啊，睇下另一隻擂台躉咧就係真年嬌騎，但係我其實非常唔中意佢近排啲部署，我硬係覺得即係我自己陰謀論嚇，我覺得係咪因為個馬主實在太過麻煩咧？即係可能個練馬師要同佢交代啦嚇。咁你哋見佢咧近排咧就好似就係專營嗰啲咩2級賽啊、表列賽啊，咁去到1級賽腳軟嘅。咁呢場嗰啲部署我又係拗晒頭，135磅，你真係搏場考菲爾德表列賽，咁你變咗就係咁加埋始終依家唔係北迪龍跑就廖偉德啦。你見到廖偉德跑呢隻馬咧就冇北迪龍咁鬆手啊，即係冇俾佢咁走得咁順，即係佢都係就住嚟咁嘅感覺咯。咁我覺得呢隻馬始終係有少少退步嘅情況下，你話你贏啲2級賽表列賽係。主要係對手冇俾咁大壓力俾你，咁但係而家你跑東奔短直路，一堆馬轉彎一冚上嚟，你真年嬌氣一走唔甩咧，好容易咧係大敗嗰啲嘢嘅。所以咁嘅情況即係，總之我自己對呢隻馬係有少少偏愛都好咧，咁我都唔係好緊要。我都覺得自從廖偉德接咗手之後咧，冇嗰種北迪倫跑嗰種咁奔放嘅感覺，因為始終我即係大家都知真年嬌氣呢隻馬係要俾佢盡情釋放自己嗰個前速，去自己狂走嗰種，翻到嚟就等你追佢唔到。因為大家記得上年即係女王伊麗莎白錦標嗰場技驚四座，好好睇噶嘛，走甩成30-40個後位。係啊，但係問題佢走唔甩咧，就真係會俾人擒嘅。咁呢組喂大佬周年紀念瓶係表列賽嚟嘅，就係你落到去跑你贏其實應份。如果呢場你都輸埋嘅，咁你唔使跑呢場啦。咁但係你話今次你係咪可以放到？嗱睇呢組嘅話，有機會有啲馬早段同佢前鬥下嘅。咁當然到時實質係咪咁，我哋唔知啦。咁但係我自己都同意，我唔係好中意嘅部署就係你如果真係目標 target 係東奔杯，你無啦啦走咩？做咩要走去用重磅去跑一場咁樣嘅表列賽去贏咧？就好似佢上年，我冇記到上年好似係跑，佢係喺滿尼谷嗰邊贏咗場飛行錦標，係飛行錦標，係啦。跟住嗰次我應該係跑，係咪都係跑 QE 啊？係跑女王伊麗莎白錦標定係跑澳洲杯，總之是但一場噶啦。就係因為咁樣前面搏咗飛行錦標，翻到嚟就冇咗。其實佢跑澳洲杯之前都係咁啊，又係贏咗場楊比德錦標，然後澳洲杯咪大敗咯。係啦，我驚佢重蹈覆轍，因為唔止一次啦，已經見到起碼2-3次咁嘅例子，所以我就非常之驚。係啦，咁啊，但係佢嘅熱就一定會熱噶啦，因為都係焦點噶。如果大家真係對佢好鍾愛嘅話，咁啊拖埋一票。咁但係你話閒頭咧，我哋自己就唔會噶啦。咁啊睇完啲片之後，最後就同大家睇埋個數據啦，就係近10屆嘅東奔杯啊個檔位組別成績點啊？因為今場其實都有成12隻馬跑啦，咁啲檔位都幾重要嘅。咁啊，因為得翻12隻馬啦，咁啊13檔嗰度就大家可以 skip 咗佢先噶啦。好似都係中檔好啲喎。係咁，因為始終你跑到2000咧，咁你而家東奔直路又比較短咧，好多時就係要食 momentum 轉彎上嚟。咁你喺內檔個又真係未必好好。咁我同大家講下有啲咩馬喺內檔。咁啊，一檔就係真年嬌騎。咁啊嗱，當然啦，見到1至3檔係1 win 5 Q 2匹，望落去都仲 OK 啦。但係其實咧，一檔只係佔一個第二嘅啫。哎呀，咁同埋真年嬌騎個跑法，其實我唔中意去排內檔，真係出閘稍慢一啲咧，一俾人冚咗就玩。係啊，嗱，咁啊變咗4到9檔咧，反而個頭馬數目就最多啦，兩個夾埋。咁你話4到9檔嘅，咁其實我哋都好多揀咗㗎啦。9檔就武當自己啦，5檔就高快企啦。係啊，不過5檔啱重複一次啊，隔10屆冇上名㗎。係啦，咁啊睇下佢可唔可以做破數據嗰個啦。4檔嘅話咧，咁就係變咗係我哋未講喎，潘明輝嘅坐騎啊，嗰隻淘金夢係啦。點解我哋冇播到咧？嗱，原來佢之前咧其實就係同銀木嗰陣時跑過啦，就嗰場日本中央競馬會杯啦，佢就輸好遠，因為銀木嗰場贏，佢係跑第10。咁啊，火車潘過去跑呢隻4檔，點睇先？如果你話將個路程將前面個2改到3，你咪要咯。我真係要再跑長啲。係啦，因為而家呢隻淘金夢就當地其實真係好冷，佢係90幾倍嘅大冷門嚟嘅。咁啊，都即係支持嘅。始終我哋香港騎師出去叫做遠征咁啊，但係盡力跑咯，攞下經驗咯。咁呢隻就相對難啲。咁但係你話變咗其他嘅，如果7到9檔嘅話，咁頭先9檔講咗啦，武當自己啦，7檔就係上年嘅冠軍銀木啦，8檔就我哋都有揀喎。
鬧市名媛。咁啊，要講一講啊，八檔其實就好旺嘅，因為近10屆咧，八檔係攞到3 win 2 Q。咁啊，我哋都揀鬧市名媛啦。咁我睇完個數據都安心啲。咁加埋呢一晚，我覺得佢都仲係有啲進步。係啦，咁啊，所以咧嗱，今年咧我哋就話啦，艾愛心咧就拍住佢老公啊贏咗隻花城日女先啦。呢屆嘅東賓杯咧，佢唔止出一隻，佢就出3隻咁多嘅，就係頭先我哋各自有揀嗰2隻啦，仙幻之王啊。咁啊，鬧市名媛啦，加埋上年冠軍銀木，睇下可唔可以真係佢哋成為一個東賓最佳 couple 其實都唔出奇，就算係銀木都好咧，佢始終都係上屆冠軍，同埋佢有啲前速咧。如果萬一當日東賓話極不利追嘅，咁其實銀木跑翻入嚟啲3、3、4、4完全唔出奇。冇錯。咁啊，所以今屆嘅東賓杯其實真係好好睇，因為都好多明星馬或者即係一啲好好實力嘅馬啦。咁啊，睇下到時最尾咧邊隻可以攞到今屆冠軍啦。咁啊，第一節講完之後咧，咁啊星期6晚就會去到愛爾蘭啦。終於翻到我主場啦！卻拉馬場舉行嘅愛爾蘭2000堅尼賽馬日啊，咁啊其實呢個 weekend 就叫做愛爾蘭堅尼賽日啦，因為就2日都有跑嘅。咁啊星期6咧就跑2000堅尼先，咁啊今年2000堅尼咧都好多新聞會講嘅，咁啊亦都有啲馬退出啦，即係變咗本身有嗰隻焦點有啲對碰嘅，咁啊冇咗啦。咁究竟今屆形勢點咧？轉頭翻嚟第2節同大家傾愛爾蘭2000堅尼啦。中意我哋條片嘅朋友就快啲去追蹤我哋嘅 Facebook 同埋 IG。之後再叫埋你啲朋友一齊去訂閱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撳埋隔離個鐘仔，咁就唔怕錯過我哋每一集嘅最新資訊啦！記得